今日真係落雨擔遮咧，都要帶大家嚟睇呢個新樓盤啊！響中山嘅富人區，名咧就叫做觀嶺。佢呢度咧距離呢個 COGO City 大型商場咧，僅需要10分鐘，而且有呢個直達巴士咧，直到我哋呢個香港荃灣同太子嘅。咁講緊呢一度咧係望到成個中山嘅高爾夫球場啊！呢度講緊嘅會籍咧，入會費都要成30萬到60萬，而且咧依家咧搞緊 promo 啊，買樓仲送埋你車位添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睇下示範單位先。首先我哋嚟睇咗4樓呢個示範單位先。咁我哋係2梯4戶嘅。咁啊呢一邊咧係做咗一個創意嘅樣板間，可以睇翻嘅。108平方咧，咁呢度嘅景觀咧會同上邊有啲區別，因為咧我哋陣間都會上去上邊睇下嘅。咁我哋4樓咧係望到我哋呢個園林綠化嘅。哇！你會見到咧，我哋呢一度。哇！個綠化做得非常之靚啊，而且咧對面咧全部都係別墅嚟嘅，獨棟別墅喎，你要睇下非常之大，而且係依家唔賣嘅。咁嗰邊仲會有個網球場啦，同埋呢個地下嘅一個室內嘅泳池喺度嘅。咁108平方咧，我哋嘅開間咧係非常之闊落㗎啦。嚟睇下我哋呢個廚房啦，廚房嘅話咧所見到咧。嗱，呢個門啦，玻璃門啦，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係用咗 YKK 嘅一個品牌嘅。咁呢度咧係用咗方太嘅3件套啦。呢個廚房咧真係 L 型嘅，配埋咧呢一個，哇！今日颱風天啊，呢個露台係送俾你㗎，可以放洗衣機啦，放呢個熱水器啦，喺度都 OK 冇問題嘅。接落嚟睇埋我哋房間啦，咁啊你要見到我哋成個廳咧會見到啊，我哋做咗中央空調嘅設計。咁過到呢個位咧，咁我哋係做咗一個收納櫃嘅。咁交樓嘅時候咧，呢度係空出嚟，咁你可以自行發揮啦。咁呢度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所見到咧都係交樓標準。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個兒童房嘅設計嚟嘅。咁如果你係2胎嘅話咧，呢度都可以作為兒童房或者多功能房都係冇問題嘅。哇，識唔識彈吉他？哇，都 OK 㗎。做呢啲咁樣嘅我哋叫做榻榻米嘅設計啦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最尾嚟睇翻我哋呢個主人房，主人房超大，哇！做咗一排嘅衣櫃先啦。咁呢度放一個 king size 嘅大床，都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化妝台個位置，平時咧化妝就喺呢度，望住成個 view 咧，高層咧就仲可以望到呢個高爾夫球場嘅。景觀係一流㗎啦，咁我哋樣板間咧就係做咗一個創意樣板間嘅，咁啊呢邊係洗手間啦，一個乾濕分離㗎啦，咁啊創意樣板間就係你可以根據我哋開發商嘅 design 嚟設計，啲裝飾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接落嚟睇埋另外一個啦，另外一個咧都係放咗呢個家私喺呢邊嘅，呢邊嘅話咧係98平方。咁啊陣間咧呢2個細嘅我哋上邊睇呢個示範單位，呢個咧就係放咗家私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入門口呢個贈送面積啦，可以放洗衣機嘅。咁呢個角度咧，我哋可以做一個收納櫃喺度，非常回家非常之有呢個儀式感啊！咁放咗家私嘅樣板間啦，就係睇上去就更加舒服啦。咁呢度咧係有成3.6米嘅開間嘅，望出去咧高層咧係可以望到山景嘅。係啦，再嚟睇翻我哋呢個廚房啦。廚房嘅話，我哋係做咗一個 L 型嘅設計，都係明窗嘅，望到咧都係非常之靚嘅園林景觀啦。因為我哋呢度咧個住戶非常之少啊，咁所以個容積率係非常之少，所以個空氣環境咧都係一流嘅。交樓標準咧全部都係呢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。哇！呢間多功能房正啊，平時都中意打麻雀咧，真係砌翻幾圈啦，喺屋企都 OK 㗎。咁呢度就作為兒童房啦，主人房咧都係做咗一個套間設計。咁而且咧，我哋呢個樣板間仲做咗比較 warm 少少嘅一個設計，佢將啲牆咧都係油咗呢個米白色嘅。咁佢交樓嘅時候咧就係白色嘅乳膠漆。係啦 ，OK 啦，咁我哋咧就睇埋上邊21樓嘅景觀啦，同埋21樓嘅創意樣板間先。咁馬上去片。
話咁快就上嚟，我哋21樓嘅一個實體示範單位，總共有4個示範單位嘅，咁係2梯4戶。咁我哋睇咗最細呢個先啦，89平方係做到3房2廳2衛嘅。咁我哋呢度咧係做咗一個非常之厚實嘅一個入戶門啦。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嘅。咁廚房所見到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，用到咧係方太3件套，包括我哋呢一個咧玻璃門咧都係用到 YKK 嘅一個品牌嘅。咁我哋係做咗一個日式嘅風格啦，呢度咧做咗一個吧台嘅設計，係非常之舒服。呢度咧就係放咗啲日式嘅一個餐台啦。咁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呢個山景嘅，對面咧就係我哋呢個五桂山嘅。咁再入嚟睇翻啦，咁我哋 total 咧係有3間房間嘅。咁我哋又係主人房做咗少少改動啦。咁呢一邊就係做咗一個3段式嘅設計，咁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呢一間咧可以作為兒童房嘅。整體上咧，我哋都係日式嘅風格。咁主人房咧本身就係有2間房間，咁我哋咧2間打通咗。呢度咧就係做咗一排嘅衣帽櫃啦，可以作為衣帽間啦。呢度咧放一個1.5米到1.8米嘅大床，都係非常之時正嘅。咁入邊咧就係我哋洗手間嘅位置。係啦，接落嚟咧都係睇翻啦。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咧做到3邊都可以採到光嘅。睇埋其他嘅示範單位先，總共有4個示範單位嘅。咁可以睇埋呢邊嘅話咧就係98平方嘅。呢個咧一入嚟咧就係做咗一個位置咧，俾你擺放呢個洗衣機啦，就係熱水爐咧放喺呢個位置，相當於一個玄關位置啦。呢度咧就係有一條走廊嘅。咁呢度咧98平方都係做到3間房間。廚房咧所見到咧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。咁我哋嘅廳咧有成3.5米嘅一個開間嘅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而且你見到咧上邊全部都係做咗呢個風管機嘅設計，相當於中央空調咁樣嘅。咁房間咧我哋係配咗一個分體式嘅一個空調俾你。所見到咧係30品牌嘅一個空調啦。你所見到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而且咧我哋呢一個咧係一個防火門嚟嘅，你會見到呢個門咧同其他門咧有啲唔同，因為我哋呢個開發商非常之用心特登咧做咗一間房，呢度咧係作為防火門嘅，係同其他房門係唔一樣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一個套間，咁佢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咁入邊咧呢度就鋪咗木地板，非常之貼心你會見到咧，我哋洗手間呢度咧，呢度係用磚嘅，但係咧入到嚟休息區呢度咧就全部用木地板，因為咧洗手間如果咧有水漬咧到木地板咧，仲容易係發毛啦。咁所以呢個開發商喺設計上面咧就係非常之用心嘅。咁接落嚟睇埋其他2個示範單位啦，一個咧係108平方，另外一個咧係120平方嘅。咁我哋睇咗細嗰個先啦。咁呢一邊嘅話咧係108平方嘅。係啊，呢邊咧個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嘅喎，可以入嚟呢邊望望嚇。呢邊望出去咧就係我哋成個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啊！呢度嘅入會費咧去到成30萬到60萬嘅，106平方咧，我哋都係可以做到3間房間、2個洗手間嘅。咁呢邊咧你見到咧就係我哋呢個餐廳嘅位置啦，係明窗嘅設計嚟嘅，出邊仲有一個小露台贈送到俾你。咁接落嚟睇翻我哋房間佈局啦，咁3間房間，間房都係非常之四正。呢度咧仲有一個公區，呢度咧可以作為一個櫃收納櫃咁樣嘅，你到時候可以自己 design 翻。呢間可以作為兒童房啦。長輩房啦，話呢個主人房就超級大啦！你見到我哋咧係利用咗飄窗台嘅位置咧，呢度個空間都係望埋我哋嘅高爾夫球場景嘅，咁而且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擺個 king size 嘅呢個大床都係完全冇問題。呢邊咧做 set 咗一排嘅衣帽呢個櫃喺呢度嘅，係啦，睇埋最後一個大積嘅。120平方，咁我哋咧係2梯4戶啦，咁公區咧都係好大嘅。呢個咧就係公攤個位置，咁非常之闊落啦，有少少豪宅嘅 feel 啊。咁我哋最尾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120平方嘅4房，都係做咗一個日式嘅設計嚟嘅。
嘅風格咧都係非常之 warm 啦。咁入嚟望翻呢一度先，呢度咧我哋仲做咗一間茶室啊！哇！呢度咧喺度傾下偈啊，食下嘢啊，吹下水啊，一流啊！呢度咧主人房咧都係套間嚟嘅，咁呢邊嘅景觀咧反而就冇108呢個景觀面咁大，但係咧佢嘅房間咧就會更加實用啲嘅，所以咧你任君選擇108或者係呢個120平方，睇埋其他兩間房先。嗱，呢個過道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休息區咁樣嘅，咁你都可以利用呢個過道咧做一排嘅櫃，好似108平方咁樣。係啦，望埋呢個景先。呢個景望出去咧，個景觀面咧都係非常之開揚，270度嘅一個高爾夫球場景觀。咁講緊呢一度咧就係中山嘅富人區啦。咁依家目前嘅價錢咧，僅需要11000咧就可以上車，而且送埋你車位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係聯絡我啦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